嘅。我尋晚佢話同我講過一下，佢話哥冇辦法嚇，因為個燜燒杯咧。燜燒杯就好少，即係剩翻唔好少。就佢話咧就得20隻燜燒杯俾我嘅啫，銀耳我就有，但係燜燒杯得20隻。嗱，我俾大家睇睇先嚇，大家平時食開嘅銀耳嚇，呢個係有機嘅銀耳，同你講一講先。89蚊9咧，就係平時得個4罐，今日呢度咧應該係有5罐俾到我哋噶啦。有機嘅銀耳好靚嘅，我哋叫做平民燕窩。平時你哋去嗰啲洗手間唔係咁聚財嘅，即係啲唔係咁好嘅朋友，你哋想知即係食一食呢個，包括你老公食煙仔嘅，腸道各方面嘅，營養嗰份想好嘅，食銀耳。講真嗰句，呢個叫做平民嘅燕窩，對身體個好處就係呢樣嘢嘅嚇。所以各位朋友，嗰隻杯靚唔靚？嗰隻杯質量非常之靚。其實講真一句，真係好靚個杯。我今朝早自己都係咁樣，好唔好？有20份。我先上，你哋先搶完我再講啦。嗱，我先講，今日89蚊我上咗呢20隻杯佢啦，華哥。20隻啦，等我數3、2、1，因為我公平啲。首先89蚊9有呢一個嘅到手5罐嘅有機銀耳，另外送埋呢一個伴侶，再送一隻燜燒杯304嘅。我而家未打得開，因為我自己焗緊早餐，我今日早餐都未食。因為我唔知道師傅唔開噃。有刷都送埋俾你，禮物得20份嘅啫，你哋拼手速好唔好？嗱，我嗌3、2、1，幫我上一上呢個產品。好嘅，就得20隻杯拍晒就冇噶啦。得20隻杯嗱，講真，裏邊係咁樣，係304嘅隻杯出邊304嘅杯，我去商場睇過，閒閒地都要30、40蚊，有啲人買50、60蚊一隻杯，係1斤裝嘅。我倒出嚟俾你睇睇好唔好？倒出嚟俾你睇睇，嗱，自己搶一搶啦，上咗架啦嚇。呢一個嗱咁樣倒出嚟，裏邊就咁樣噶啦。我今朝早餐我都未食，我真係唔怕講。呢個89蚊9到手又係嗱，呢個杯送埋俾你㗎。呢個係不鏽鋼嘅，呢個不鏽鋼304嘅杯嚟嘅，得20份。得20份，自己去搶一搶好唔好？因為只有因為平時我哋想買都買唔到。平時我哋早餐啊、下午茶、宵夜啊、平民嘅燕窩，平時經常即係我哋嗰啲唔係咁好嘅消化唔係咁好嘅朋友，你哋去搶一搶呢一個嘅，搶得咁快嘅喂，唔好點解搶得咁快嘅？剩翻17份，係剩翻16。因為呢個杯佢嘅質量係真係好好嘅，佢係好厚身嘅。你平時因為銀耳咧入邊有我哋嘅銀耳多糖，我哋平時屙唔出，或者我哋營養唔夠，你都可以去食佢嘅。冇錯，而且係好方便嘅。你忽一羹仔落去，放落個燜燒杯，加啲伴侶落去焗10分鐘就可以食噶啦。大人細路都好嘅，仲有平民燕窩咩咧？想靚嘅，皮膚好嘅，想自己消化好嘅，對於腸道好嘅，仲有老公食煙仔嘅，經常咧即係話覺得好似想食啲嘢就唔想食得咁油膩嘅，呢有機嘅銀耳同大家講一聲，唔甜嗱咁樣嚇，你可以攞翻去阿櫻桃，你試一試嗱，我俾罐你試一試，你覺得唔啱嘅你退俾我，咁樣，但係隻杯一定要退翻俾我喎。2歲半可以食，大肚婆可以食，佢係有機嘅銀耳，因為佢隻杯咧，你唔要杯嘅就唔緊要，要杯佢哋揸緊時間，只要而家上到嘅，你搶到嘅就有杯送，呢隻杯都值幾廿蚊，係304隻杯嚟㗎，係304嘅不鏽鋼隻杯，好靚，好好食嚇。咁你話送俾阿媽又得，送俾阿爸又得嚇，呢樣嗰樣嘅。我之前咧，我成日屙唔出㗎，我之前咁我食咗呢個銀耳之後咧，我真係屙得好順暢。因為佢入邊啲纖維係好重㗎，入邊有我哋嗰個纖維，即係對於我哋屙得唔出嗰啲老年人都係可以食㗎。櫻桃咁樣嘅，你如果係甜，你係糖嘅，佢裏邊有一個乜嘢嘅嗰個咩糖，你就唔好落，你淨係落個紅棗或者淨係落嗰個乜嘢，就係咁簡單嘅啫，你就唔好落嗰個，佢裏邊仲有一個乜嘢嘅，個伴侶你可以唔落噶嘛，你唔想佢甜，你落呢個有機銀耳嚇，齋落有機銀耳，而家剩翻11隻杯，剩翻10隻杯，剩翻9隻杯。要杯嘅就諗下，因為佢之前一直都係冇杯送噶啦，我哋得嗰個銀耳，但係大家都話嗰個杯嘅質量好好，就算你平時唔攞嚟焗銀耳，你攞嚟焗其他嘢泡茶都係好好噶，個質量係好好。保溫嘅，好鬼死保溫嘅大佬，你開玩笑咩？呢隻嘢有蓋㗎，佢好鬼死厚淨㗎，嗱真係保溫，嗱仲要羹，佢前邊咪有埋隻羹俾你嘅，冚落去就係咁樣冚落去，好鬼死。即係你知我都覺得呢隻嘢，我上次咧裝冰啊，裝乜鬼嘢好保溫嘅嚇，送埋隻杯俾你嚇，就係剩翻7份嚇，嗱自己去搶，因為呢一個咧今日咧就係嗱，我先講埋咧，我幫佢去打開嚟同你講講裏邊嘅有機銀耳，因為啱先有啲朋友話邊啲食得，邊啲唔食得嘅，我將裏邊嘅資料你就知道噶啦，因為好難得嘅，平時冇杯送嘅。
平時就89.9冇杯送嘅，今日咧做活動嚇，有個杯送埋俾大家，你自己去拍拍啦，見到未？我先打開嚟先嚇，好難得㗎。平時你話我哋嘅呢個叫做平民嘅燕窩，仲有一樣嘢你可以試食咁共攞，89.9到手啊，有5樽嘅呢個又會靚。點解人哋靚唔係無端端嘅？人哋皮膚好唔係無端端嘅，因為銀耳對於身體嘅好處，你可以 dip 一下，你可以豆包一下。對於我哋嘅肌膚膚見到未？點解要食燕窩？點解要食銀耳？呢個就係平民嘅燕窩，平民化嘅燕窩。你查一查佢嘅作用並不亞於燕窩，所以今日仲有咁抵嘅做活動嘅。89.9到手有5罐嘅高山生態嘅有機銀耳，你喺邊度揾？你送俾阿爸又好，送俾阿媽又好，小朋友。